你唔得出聲喎！我見你好似索晒氣咁，我一啲都冇事喎。嚇嚇嚇！有冇人咁樣做嘅咧？其實嚇，行嗰周都咁拎成9個篋，唔係拎成8個行李咁樣行法嘅咧？嚇！你睇人哋個個都好悠閒咁度食嘢，我哋好似做苦工咁樣嘅，點解？係咪有啲編排上嘅錯誤咧？嚇？我哋都架住幾個篋啊！我哋都架住幾個篋啊！咁咪同佢講，我唔知咁舒服咯，幾好玩啊！咁樣幾深刻啊！睇翻片，大部分啲行山友都兩個一 pair 一 pair 人咁樣嘅喎。喂，嚇死我！係咪呢度上啊？啲車咁殘嘅。你睇條路啱啱先，有四個行山友。你嗰啲真係搞笑嘅。嚇？直行啊，睇仲幾長。